聖經嘅詩篇嘅22篇嘅19節，耶和華求你不要遠離我，我的救主啊，求你快來幫助我。呢個係詩人向耶和華神嘅嗰個嘅拯救。佢話耶和華我的救主啊，即係話佢相信嘅神係耶和華呢位嘅真神，係真係可以幫助佢嘅。求主幫助，讓我哋心中真係相信呢位嘅真神，讓佢都可以幫助我哋。詩人話求你不要遠離我，呢個嘅遠離 do not be far away, do not be far off。 點解會呢？點解你會覺得好似神遠離你呢？係我哋心中有犯罪，亦未曾認罪，以致罪將我哋與神隔絕呢？求主幫助我哋，如果真係做錯嘅，快啲嘅認罪悔改，嚟到向神請求，請佢嚟到幫助我哋。亦都只有呢位神可以真正嘅幫助我哋，佢嘅幫助係最好嘅，最徹底嘅。求主幫助，我係鄧英善牧師。